大家好，我係小希啊。小希點樣啊？阿爹啊，買住呢一啲呢個咩㗎？ Pink for Love 係 A 至 M 係。係啦。好啦，第一次我哋就開咗藍色嗰個，而家就開黃色呢個啦。上次嗰個藍色係 M 啊，N 至到後邊最尾係嘛？係啊。而家就係 A 至 M 啦。上次嗰個 T 嚟嘅。係啊，上次我哋開到嗰個係 T。係好啦，睇下今次呢個開會係咩咧？黑鏡。我開啦。開啦。呢度。先呢度嘅。先得。使唔使好實啊？啊！我幫你啊。好實啊！你幫我開頭嗰 part。睇先。好實啊！唔得啊！點解嘅？哦，佢得一忽仔啫，你睇下佢原來佢呢度冇車到㗎，冇嗰個痕㗎。咁你喺呢度開啦。唔怪之得啦。搣唔到㗎。黐線啦，不過呢個得唔得？唔怪得之得啦。呢條得唔得？係中間一條。得啊，冇啊。一條去。冇一條去啊。上次嗰個喎。係啊。上次嗰個點開啊？你搣爛咗啊！唔係你佢裏邊係有呢條嘢，但係出邊冇嗰個窿俾你㗎。OK。好啦，你開嚟睇下邊個咩字母咧？你估下先，估下先。有咩睇？有咩色先？有咩色先？知啊。你知啊？咪先。喺邊邊啊？喂。另外邊嘅？藍藍地嘅，係嘛？我知啊。係咩？知啊。係咩？咁你開嚟睇下啦，你知就。係 C 啊。 C 啊？係啊。藍藍地，我見到係藍藍地啊。係啊。係喎。Letter C 喎。Letter C 我哋唔 Letter C， 我哋唔係 C。個牌。個牌係點啊？咩色㗎個牌？反晒光嘅喂。灰色咯。灰色。係啊。我唔知反晒光啦。原來灰色。睇唔到啊！真係反晒光，好似白色咁樣。睇先，而家出邊先。係啊，咁樣睇到啲啊，淺灰啊，因為佢係咪啊？上次嗰個係咩色？紫色係咪啊？係啊，係 T。上次 T 係紫色，今次呢個 C 咧就係藍色。係啊。好啦 ，OK 啦。都好靚啊，都好靚啊！我中意格仔啊，好過淨色，好過淨色。哇！係咪？你中意格仔定淨色？淨色同兩款都中意。係咩？我好中意格仔。哇！格仔靚啲。好啦，咁條片嚟到呢度啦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 啦。拜拜。拜拜。